大家好啊！歡迎大家收睇我哋宜康最新嘅一條影片啊！唔知大家啱啱過去咗嘅12月過成點呢？你哋衣櫃入邊最暖嗰一件衫攞咗出嚟着未啊？其實冬天都已經嚟到咗超過2個月噶啦。望出條街度，好多時都見到有啲白雪雪嘅積雪喺度。唔知你哋又習慣咗出街要着多2件衫，戴好頸巾，戴好冷帽，着埋雪鞋先出得門口嘅日子未呢？其實多倫多喺對上1個月都已經落過好幾次雪噶啦，有時仲會有10幾厘米咁厚嘅積雪添，影響到馬路上都會有好多積雪。啲車亦都要慢慢咁行，雖然或者會影響到我哋出街有啲唔方便，不過呢啲都係多倫多冬天嘅特色嚟嘅。而且有時候如果有積雪嘅話，亦都會帶到俾我哋一啲額外嘅節日氣氛㗎喎。就好似啱啱12月尾過嘅聖誕節，如果有多少少飄雪，可以過返個白色聖誕，的確氣氛亦都會濃厚啲嘅噃。唔知你哋屋企喺聖誕節嗰陣有冇佈置到呢？有冇擺返棵聖誕樹出嚟啊？又或者有冇去食返餐聖誕大餐，食下火雞咁呢？抑或係為咗自己鍾意嘅人準備咗一份好窩心嘅聖誕禮物啊？當然，如果我哋係做收禮物嗰個人，收到人哋嘅祝福，我哋亦都會更加開心㗎喎。而緊接住聖誕節，另一個全世界都會一齊好開心慶祝嘅日子，就係新年啦。12月已經好快過去咗，而家已經係1月啦。嚟到新一年，今年已經係2026年啦喎。喺新嘅一年，我希望大家過得開開心心，繼續食得瞓得。一如以往，全世界各地都會放煙花，迎接新一年嘅嚟臨。而我哋多倫多亦都唔例外㗎喎。我哋踏正12點嗰陣，喺湖邊亦都會有一場煙花表演。嗰晚亦都有好多人聚集咗喺嗰度一齊欣賞呢場表演㗎喎。而踏入新嘅一年，喺1月，我哋亦都有2個傳統嘅中國節氣可以介紹返㗎喎。第一個就係喺1月5號嘅小寒啊。小寒係24個節氣入邊中嘅第23個。雖然小寒個名聽落就好似係有少少凍咁嘅意思，不過其實小寒亦都代表住一年最凍嘅日子已經嚟臨㗎啦。氣溫會好低好低，北邊嘅地方就會落住大雪，而南邊嘅地方雖然冇雪，不過都會有一啲濕凍嘅天氣啊。所以小寒其實係提醒我哋要注意天氣變化同埋保暖，準備好迎接冬天最凍嘅日子嘅嚟臨。而1月另一個節氣就係1月20號嘅大寒啊。大寒除咗係冬季最後嘅一個節氣之外，亦都係1年24個節氣入邊嘅最後一個。大寒嘅意思就係代表住天氣已經凍到最極端嘅階段啦，係冬天入邊最凍嘅時期。好多時我哋除咗會感受到溫度變到特別低之外呢，亦都會受到北風嘅影響，所以我哋都會覺得特別咁凍㗎喎。好，睇完中國節氣，我哋又係時候動下腦筋玩下遊戲啦喎。今日我同大家玩嘅遊戲就係包剪揼。我估大家都一定有聽過，亦都有玩過包剪揼嘅。而今日你哋會預先知道對手會出啲乜嘢，所以你哋一陣間就要幫我記住，到底你要出包剪定係揼
先至會贏喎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嚟試下玩第一鋪先啦。首先，第一鋪我哋嘅對手係會出剪，咁我哋點先至會贏呢？冇錯啦，就係要出揼啦。然之後第二鋪佢就會出包喎，咁我哋應該出咩啊？係啦，就係出剪啦。咁呢個時候，你哋就要幫我記住，第一鋪我哋要出揼，第二鋪呢就要出剪啦。準備好未呢？準備好，咁我哋就同我哋嘅對手開始玩咯喎。好，我哋第一鋪記唔記得係要出咩㗎？冇錯啦，就係出揼啦，因為對手就會出剪嘅。而第二鋪跟住呢，我哋要出乜嘢啊？係啦，就係出剪啦，因為我哋對手就會出包。好，跟住我哋又試下同佢再猜多次啦喎。今次佢第一鋪係出包，咁我哋又應該出啲咩先贏到佢呢？冇錯啦，就係剪啦。然之後呢，佢會出揼，咁我哋又要出乜嘢啊？係啦，就係要出包啦。好，咁大家又要幫我記住，我哋今次第一鋪係要出剪，跟住就要出包。大家記好未呢？記好嘅話，咁我哋就再同佢猜啦喎。第一鋪我哋要出乜嘢嘅話？係啦，就係出剪啦，因為佢會出包嘅。而第二鋪呢，我哋出乜嘢㗎？冇錯啦，就係出包啦，因為佢會出揼，我哋出包先贏到佢嘅噃。好，跟住落嚟，我哋又同另一個對手玩啦。今次我哋要記三鋪嘅喎。第一鋪佢會出剪，咁我哋就梗係要出揼啦。第二鋪呢，佢出包喎，我哋要出乜嘢啊？就要出剪啦。而第三鋪佢出揼嘅，咁我哋點先贏到佢啊？係啦，就係出返包。咁大家就要幫我記住啦喎。我哋第一鋪要出揼，第二鋪剪，第三鋪就出包。你哋記好未呢？記好嘅話，咁我哋又再同佢猜啦喎。第一鋪我哋要出咩嘢話？冇錯啦，就係出揼啦，因為佢會出剪嘅。而第二鋪呢，我哋出嘅係啦，就係剪啦，因為咁先贏到佢嘅包㗎喎。而最後一鋪我哋要出咩話？冇錯啦，就係出包啦，因為對手會出揼㗎喎。大家都做得好好喎。跟住落嚟，我哋又試下再同另一個對手猜啊。今次我哋要記嘅係記足5盤咁多嘅喎。我哋一齊試下。第一鋪我哋嘅對手會出揼，咁我哋應該出咩呢？係啦，就係出包啦。之後呢，佢會出包喎，咁我哋又要出返乜嘢啊？係啦，就係出剪啦。然之後呢，對手會出剪，咁我哋當然就要出揼啦。之後佢又會出返包喎，咁我哋跟住要出咩呢？就係出剪啦。最後呢，佢會出揼嘅，咁點先會贏到佢呢？冇錯啦，我哋就要出返包啦。所以大家就要記住，我哋第一鋪要出包，之後剪，之後出揼，再出剪，最後就出返包。包剪揼剪包。好，大家又記到未呢？大家記好嘅話，咁我哋就正式同佢猜啦喎。第一鋪我哋係要出咩嘢話？係啦，就係出包啦，因為佢會出揼嘅。然之後呢，第二鋪我哋係出，冇錯啦，就係剪啦，咁先贏到佢嘅包㗎喎。而第三鋪呢，我哋要出乜嘢啊？係出揼啊，因為佢會出剪嘅。第四鋪呢，點先會贏啊？
我哋係出剪，而熱佢就會出返包。最後一鋪嘞喎，我哋要出咩先會贏到啊？就係出包啦，因為佢係會出揼㗎。大家係咪都記到晒呢？好啦，今日遊戲又玩到呢度啦喎，大家嘅記憶力都訓練得好好啊！之後我哋又嚟睇下嚟緊2月會有啲乜嘢節日啊！原來就係我哋好緊要嘅農曆新年啊！嚟緊新嘅呢一年，生肖係屬於馬嘅喎，唔知大家又會做啲乜嘢嚟迎接馬年呢？會唔會食返一啲煎堆啊？煎堆六六金銀滿屋啊嘛！又或者係會唔會食返一啲代表住步步高升嘅年糕呢？你哋又會唔會鍾意食代表住團團圓圓嘅湯圓呢？抑或係鍾意去邀人，鍾意喺全盒入邊拎啲黑瓜子、紅瓜子嚟咬下咁啊？無論大家鍾意食乜嘢都好，我都希望大家喺新嘅呢一年會開開心心、健健康康嘅。好啦，今日嘅時間又差唔多啦喎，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